題重點係咩？呢題重點就畫翻幅圖出嚟先啦。咁佢就同我講，而家有個 U 啦，就叫做20啦。呢個 U 20，咁個 V 咧就喺個 positive y-axis 上邊，唔知喺邊個位置啦，即係可能呢度是但一個位置。咁然後咧寫翻先啦，呢個叫 V 啦，呢個叫 O 啦，然後連咗一個叫直角三角形嘅物體出嚟。咁你就話咧 OUV 嗰個 in center，咁啊 in center 就應該落喺呢啲位置度啦。有個圓形係俾個三角形包住嘅。咁你知個 x 係6 ，OK， 個 x 嗰度係6，呢個係6。咁樣嘅話咧，呢度係6啦，呢度係6啦，呢度係6啦。咁成條就叫20減6啦，呢個位置就即係叫14啦。OK， 咁跟住之後啊，睇下先。如果呢一個叫14，呢個都叫14啦。跟住我可以透過，譬如叻咗做呢個叫做 y 啦，咁呢個叫 y 減6，呢個都叫 y 減6。咁跟住我可能會寫一條式咧，就係咩啊？就會係 y 嘅2次加20嘅2次。咁佢就會等於咧，呢一個係咩咧 ？y 減6再加14係咩嚟㗎 ？y 加8啊嘅2次。跟住咧，你簡單計完之後咧，你就會知道個 y 係幾多啦。16y 64y 2次加48，跟住咧就係400減64再除16，個 y 就叫21，咁成個叫21啦。21乘20再除2，210，搞掂。